一年容易又中秋嚇，中秋節送大禮圓滿結束啦！好多謝大家咁踴躍參與呢個遊戲，大家嘅創意真係無限啊！我睇到大家嘅留言啊、創作啊、説話，真係燒到我碌咗落地啊！最緊要嚇呢個中秋節，大家都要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，一路嘆住大自然素食嘅月餅之餘咧，一路就同家人樂聚天倫。Happy Mid-Autumn Festival！